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啱啱收到個新放盤就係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兩房單位啊，實用面積379尺，咁啊價錢咧相當之超值嘅喎，咁啊仲係 keep 住4字頭嘅添。咁如果你話要揾半新嘅屋苑啊，咁啊除咗嗰啲咩上月嶺啊、上柏啊、波頭、18香嗰頭啦，咁我都諗唔到其他地方咧有咁平嘅半新屋苑啊，咁仲要係新機嘅品牌嚟嘅喎。咁啊咁實惠嘅單位，我哋即刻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嗱，一入大門咁旁邊咧都係多數係鞋櫃嘅位置啦，咁啊上邊係一個無線充電啦，再上面就係電箱嘅連埋少少收納空間啦。咁啊行入少少睇呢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咁啊原裝嘅發展箱、雪櫃啊、微波蒸焗爐、洗衣機全部冇改動過，全部喺翻晒度，電磁爐啊、抽油煙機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客廁啦，咁啊企缸嘅設計都係原裝 Wetland 嘅洗手間啦。再行入少少咧，就係呢個細嘅睡房啦。細嘅睡房咁啊2米乘2米左右啦，205乘205，咁啊啱啱可以夠擺，其實係夠擺4尺床嘅，打橫呢度4尺床啦，咁啊再加衣櫃嘅。咁啊褪後少少睇晒成個飯廳同客廳。咁啊客廳咧兩邊擺電視都得㗎啦，你中意呢邊擺 sofa 又得，呢邊擺 sofa 又得，兩邊都得。咁我哋出嚟睇埋個露台同埋個景觀。係啦，出邊又望翻一個街景啦，對面就係維景軒啦。咁呢啲座咧個位置其實相當之方便嘅，一行出去就可以過馬路啦，搭巴士穿過維景軒下邊咧就係天秀站。咁啊呢一座咧個位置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啊再睇睇客飯廳嘅樣啦，我哋又去睇埋個主人房。咁啊主人房係啦，呢度就夠擺個大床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靚在邊度咧？就冇嗰啲工作平台啊，同埋咧後邊咧係有個衣櫃位嘅。咁啊有衣櫃位嘅單位咧係好用好多㗎。呢度咧做咗個衣櫃，咁啊冚咗入去啦，做到上頂啦。咁呢度仲可以擺個大床，又唔使留條路咧俾佢行出去個工作平台嘅。因為大家知道啦，工作平台其實真係冇乜用嘅。嗱，價錢超級實惠嘅單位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